博士，哎，歡迎你回來。是啊，現在台灣的形勢都比較好像風高浪急，會不會打得成仗呢？哎，大家要做數的，大家都不想打。是啊，武擊啊，他不是計任武擊的，是 你那個實力不是嘛。你中國共產黨都懂計數的。是啊，沒理由這麼笨的，是啊，能夠打的。但始終你對台灣都是有影響的。你是人心惶惶咯，那有些人又要搞住移民走。為什麼他不打得到呢？你打這些這嘅海戰來登陸呢，你的後防補給要很久時間。你要準備打台灣起碼要部署幾年。哇，好犀利。起碼，因為你還要派那些陸軍登陸，登陸就管理個城市，那人家如果跟你對抗，你咪要補給啊。你的補給最困難嘛。你俄羅斯烏克蘭補給都咁難喎，你個海上補給咁難，咁你仲要唔係話攪埋隻手俾你打喎？我話如果你要利用海上補給，你嗰個海上嘅作戰力咧，中國都未夠。即係當然啦，我哋國喺嗰個政治上咧，佢中央政府唔可以唔表態噶嘛。咁你唔表態，個鬼佬越解越埋。但而家都係一個兩難嘅，兩難噶。咁你燒煙花咁啊，扮戰狼，白露從煙巴閉，又唔識得話嘅，將嗰個兩岸嘅關係咧暫停咗喺度，啊壓後啲，攞大家攞空間，慢慢先再傾咗微事。而家就俾啲鬼佬喺度慢慢問塵。咁而家你中央政府啲外交部咧又低能，而家我睇唔到佢哋有乜嘢對策，咁咪就係得個嘈字咯。得個嘈字咯。就算佢美國唔喐手，我哋稍微蘋果，佢美國唔喐手，日本就幫緊嘅。日本即係又係講大咗噶嘛。台灣有事之後，日本有事，咁一句説話啫，咁佢就攬住攬炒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日本台灣聯手咧，你中國嘅實力咧，而家都打唔到佢，打咗你都守唔穩。誒，俾你打到都冇用。唔係啊，打咗你都守唔到，因為孤島你點守啫？你要派好多軍力去守噶嘛。不是說那麼簡單的，我如果你是被美國好像幫烏克蘭那樣幫台灣，只是給強項的軍火給他，你都不行啦。是啊，你加餐頂住你都不行啦。所以大家呢是要接受個現實呢，其實真的宣布怎樣整個和約，然後呢才就不用給那些鬼佬呢找老襯嘛。是啊，自己傾他有啊。是啊，你中央政府知道的，明知鬼佬玩嘢成日喺度鬧點做，佢係明知佢玩嘢，你吹佢唔漲，更加吹唔漲咧，就要想過第二個方法嘅，真係想過第二個方法。但有啲人唔係噶嘛，以為話啊，我圍住你台灣，咁咧又令到你唔可以生存，但佢唔會俾你圍到噶嘛，佢有方法噶嘛，所以咧呢個都係好頭痛嘅事。中國人自己有啲智慧啦，係啊，即係而家嗰個劇情咧，需要搞好曬經濟，搞好啲疫情咧，點樣退卻，其他下萬都要擺低。好啦，咁啊有人問下我嗰啲經濟啊，點樣睇？如果呢個疫情大家全世界都接受佢呢個病毒共存嘅話咧，嗰啲航空旅遊股咧應該買翻少少。嗰航空股啊，即係唔係淨係國泰？
因為他們真的要運作的嘛，那些生意恢復了，那你就一定會輸的機會少咯，值得買一點點，有這麼低嗎？是的，好，是這樣先。